輔導及心理學系嘅2年級學生，咁我姓鐘，可以嗌我 Crystal 快。咁你叫咩名啊？我叫 Otto。Otto。好啦，Otto，咁我哋接下落嚟咧有一啲嘢咧，我哋需要做咗先嘅。咁接下落嚟，我哋會有關於你嘅私隱權利嘅一啲嘢簽翻啦。咁之後同埋你嘅同意書。咁我都好多謝你選擇用我哋呢個輔導嘅服務嘅。作為實習學生咧，我首先要同你講，就係我哋呢一條片咧，咁我哋係要交上去俾我哋嘅 supervisor， 同埋我哋 groupmate 會喺裏邊去揾一啲可能我做得好或者做得唔好嘅地方，而我嘅 supervisor 都係會去睇呢一條片嘅，咁去評論我同你講嘢嘅嗰一個技巧啦，又或者中間會用到嘅嘢，咁我哋全部做嘅呢一啲嘢咧，都係 for 學術用途。喺呢度你覺得有冇問題？冇問題。好啦，咁又或者我哋會剪一個10至到13分鐘嘅片喺我哋嘅 presentation 會用到嘅。咁到時候就會有其他輔導及心理學系嘅學生有機會會望到。咁呢一樣嘢有冇問題？冇問題。好。咁之後就關於我哋嘅保密協議啦。咁咧，我哋呢一個輔導嘅過程咧，我哋係會絕對保密嘅。咁亦都唔會除咗我啱啱講到嘅人物之外，都唔會有第三方嘅人物會知道。除咗以下呢3個情況，第一就係法庭頒令，咁我哋需要交出我哋嘅輔導記錄，去以作佢哋嘅調查，係啦。咁又或者係當我察覺到你有機會傷害到自己，或者傷害到他人，傷害到長者啊、幼小嘅細路仔咁樣。咁如果喺呢一個情況下，咁我會將呢個輔導記錄公開，將佢交俾相關嘅專業人士，係啦。咁之後又或者係當你需要醫療服務嘅時候，而當下嘅醫生要求我要交出呢一啲輔導嘅記錄嘅話咧，咁我都係要交出去嘅。咁你對呢3樣嘢有冇問題？冇問題。好啦，咁以下落嚟咧，就有一個同意書要你簽一簽嘅，係啦。咁你睇一睇裏邊嘅內容。咁如果冇嗰個疑問嘅話咧，你就可以去簽啦。有冇問題？冇問題。好，咁你喺度簽翻個名。好。Otto，你今日點解會過嚟揾我嘅？我覺得呢排有啲事好煩。係啦。係因為啲咩事？都係啲關係問題，人際關係係啊。人際關係的確係一個好煩嘅嘢。係。其實因為呢個，我講埋啦，成為我屋企人啦，但係呢件事就聯繫咗我好多其他嘢。係啊。所以我就我諗，即係我已經出國咗好耐啦，跟住我有好多嘢等咗好耐先上嚟見 counselor 下。係啊。咁除咗屋企人，有冇其他令到你覺得煩惱嘅關係？主要係屋企人咯，可以話係。因為屋企人啲裙帶關係就係有其他嘅嘢咯，係啊。學校嗰啲冇問題嘅。有少少。有少少咁樣。工作上咧，有冇返 part time 啊你？我返 part time 返得幾狠嘅，因為都係啊，都返得幾多。唔好意思，我啱啱冇問到，你今年幾多歲啊？我今年20歲。20歲。21歲就係。就嚟21歲。係就21歲。差唔多返緊 part，即係
都差唔多翻 part time。差唔多翻 full time。我啱啱聽到你可能講一啲即係煩惱例子，OK，可唔可以講多少少？煩惱係關少少錢銀方面嘅，其實都係因為我屋企就比較注重錢嘅問題，或者係啲煩惱咁樣咯。但係講錢傷感情。都係。係啊，因為係咯，多數都係錢嘅，但係我都因為呢件事冇理佢大約1年咁樣差唔多。係啊。1年。1年左右啦。1年都係一個幾長嘅 period。係啊。係因為之前啦，我覺得我自己都有少少衰仔嘅呢下，但係先啊，打先咩？唔緊要。因為有學貸之類嘅嘢啦，咁當時因為我錢唔太夠，因為我本身就有俾其他費用，可能電話啊嗰啲之類，同埋宿舍嘅錢又俾咗啦。係啦，咁所以就嗰排冇乜錢，咁就問屋企人借錢，就交學費先，之後學貸出去俾翻佢哋。但係咧，嗰頓就少咗你當大約幾嚿水咁樣啦。因為即係可能我借咗2萬蚊咁樣，但係可能實際學費可能19000幾百咁樣，但係唔夠條數嗰個數啦，總之就係啦，但係就跟住佢哋就覺得就話我啦，嗰幾百蚊喺邊啊咁樣，跟住就我話我嗰排冇乜錢，我自己拎咗去用，跟住我屋企人因為佢哋知我冇乜錢嘅嗰排，但係佢反而就係即係冇話可能之後俾翻啦，或者點佢就話咁即係點啊？咁而家俾翻晒啦，但係我嗰排就未出糧咁樣就唔係幾夠錢用啦咁樣，同埋我自己嗰下覺得就係咁幾百蚊啫咁樣好閒對，因為佢哋兩個一齊賺嘅可能過10萬蚊一個月嘅。係啊，但係幾百蚊更加。幾百蚊係啦，就比較應該 easy 少少啦，但係佢哋就好執着嗰幾百蚊，跟住因為個 struggle 咧係，跟住我哋就鬧咗交啦，我當初係同我媽咪嘅啫咁我都係講咗幾下自己呢排冇錢用啊咁樣，跟住之後俾翻啦，但係佢哋就好 care 就話我呃咗佢哋，就話我覺得明明19000幾百蚊，點解你話2萬蚊咁樣？佢哋就好 care 呢樣嘢，跟住就本身我都講下啫，跟住反而我同阿媽之後乜嘢，但係嗰陣我老豆即刻 message 過我，咁我哋就同我開光款。因為幾百蚊啊？係。因為幾百蚊同我開光。係啊，跟住初初都係講翻幾百蚊，但係之後佢哋突然間就話我不嬲都冇幫屋企手，就話我幾百蚊咋，咁幾百蚊你，就話你都冇幫過屋企咯，你唔係應該賺我錢嘅咩？有冇晒又攤屋企啲錢，又佢話攤屋企啲錢嘅，但係攤屋企啲錢咁樣，係咯。嗱，我估嘅啫，我估可能你屋企人未必真係對嗰幾百蚊好執著，因為我聽到佢哋揾嘅數目都唔細。但係問題就係佢哋真係對嗰幾百蚊好執著。係啊，跟住就話，跟住就話我幫屋企，但係我想講係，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冇零用錢嘅。咁食飯可能因為嗰陣啱疫情之後啦，市價都突然間本身可能40幾蚊、30幾蚊一個飯就變咗做50幾甚至60幾啦。佢俾我數目可能得個50蚊，即係可以話動人都加唔到錢啦。即係我所有嘢都好掹掹緊，或者我交通都係可能一個月
唔係一個禮拜可能得個50蚊交通咁樣。哦，係係啊，所以我掹掹緊同埋，即係可能我飲杯嘢都唔得，我可以話，可能咁飲都要加9蚊嚟㗎。 9蚊。係啊。哦，市價真係好高啊，係啊，咁可能幾百蚊都仲執着係因為呢啲嘢。哦。咁得啦。哦，你講啦。呢啲後話呢啲就係啊，但係因為嗰陣我冇乜錢，即係可能我冇錢嘅能力點，所以一去到中午大約就出嚟一放假翻 part time 咁樣咯。哦，一放假，哇辛苦。一放假翻 part time，暑假已經係。嗰陣時你係大學定係中學？中學。哦。但係嗰陣時覺得有種好爽嘅感覺，因為即係我一直都冇零用錢，咁一突然間就好多錢嘅感覺。有自己嘅。有自己嘅財產。咁當然啦，之後我一翻工，我屋企人當然係冇俾錢我，冇俾任何錢我買嗰陣時。咁我覺得唔太 care 嘅，咁我覺得孝子咁講啦，可能養咗你咁多年咯，咁自己養翻自己都應該。哇！你呢個 mindset。我唔知啊，但係我知好多人唔咁諗嘅，但係我覺得咁你養咗我咁多年，我咁樣都應該嘅。同埋我嗰陣都因為我50蚊就夠咁一日，咁我可能一日我係賺緊，我翻份工就工時比較長，就你可以話翻到1000蚊一日咁樣嘅。可唔可以八卦你翻咩？我翻救生員。哦。都翻，因為平時時間開放比較長，有啲就。哦，我知道啊。係比較長少少啦，咁就可能一翻就翻15個鐘。哦。我試過7定10個鐘嘅試過。15個鐘係幾多點到幾多點？7至10。7點至10點。成7點半、10點半咁樣。我試過7點到11點嘅。哦。係啊，16個鐘頭都幾和味嘅。哦。係啊，跟住我就即刻我諗都冇諗就話俾一半俾屋企人。即係每一次出嚟就話我俾一半啦，跟住因為我屋企人嗰陣時就成日都話唔夠錢用，或者要條數爭，因為佢哋以前冇入到呢間公司之前咧，就係你知 PCCW 係邊間公司啊？PCCW 係佢哋嘅香港電信。香港電信佢哋嘅人工就比較奀啲嘅，所以就因為我湊埋我家姐，所以個價錢咧，即係使費就比較大少少，就冚唔到條數完全翻一份工，跟住就佢哋自己俾家用啊，巴之類嘅嘢，咁佢哋就佢哋就冚唔到條數啦，要信用卡借錢啦，直接喺度滾雪球，滾到而家啦，咁樣就係咯，跟住就。滾雪球係指佢嗰筆債務直錢都有啦，咁跟住就即係可能之後啦，咁可能我翻工咁樣啦，我都即係再下一年我真係翻全職啦，因為中畢業執啲畢業啊嘛，我翻算係全職啦，可能自己編更，一個月可能翻20幾日咁樣啦，咁我都有俾1萬蚊我屋企人每一個月。1萬蚊，即係你俾一半嘅話，即係乘以2萬蚊。2萬蚊係差不多。係啊，但係之後可能，因為我初比較冇咁搏啊嘛，但係我出到嚟之後發現係好多使費，發現。係你中學嘅時候已經俾1萬蚊。中學俾一半，即係可能比較，其實係多過之後1萬蚊嘅。因為3號我可能一個月，因為唔止1000蚊啊嘛，我翻20幾日24000咁樣，我俾一半可能俾多幾千蚊，係咁樣類似，係啊，咁樣所以，咁但係我覺得我幫補家計啫，OK 嘅，可能快啲還清條數咁樣，之後我俾1萬啦，跟住再之後係真係頂唔順我，真係出嚟自己因為我哋係碟，我就覺得可能我要使費，我又有女朋友嗰陣開始，又我嗰陣我個前女友咧就比較開銷又比較大啲嘅，咁可能就一個月使費比較多，明白。係啊，跟住我又俾少，嗰陣就因為啱俾少咗啦，咁我屋企人就調翻轉，就諗係唔係我自己因為拍拖使費大咗而搞到冇俾多錢，冇俾翻多啲錢佢哋。
就調翻轉佢哋咁樣諗咯，反而係。係啊，而係可能即係因為嗰筆錢我原本諗住自己儲嘅，但係我因為開銷啊嘛，有女朋友，佢係覺得本身啲錢應該係我嘅喎，點解變咗係你女朋友咧？跟住佢哋就開始有啲人係鬧交之類嘅嘢啦。即係佢覺得有女朋友呢樣嘢令到佢嘅錢少咗，因為你將啲開支擺咗少少喺度。擺少少喺佢呢度啦，咁我呢度散咗啊，兩個就真係開銷比較大已經。跟住後話啦，咁係咯，我之後都因為返學啊、使錢啊、同 friend 機嚟維園咁樣食飯咁樣，都開銷都比較大，餐餐都放大燒肉咁樣。咁大學生都係比較貴。係大學生真係好貴嘅，其實真係怕啲開銷大咗啦，跟住去到之後啦，可能我就俾咗5000蚊一個月咁樣啦，即係可能就縮水咁樣，係跟住上一年我係基本上我冇俾嘅，上一年我冇俾，因為我真係要自己筆錢要儲，我而家有宿舍，係啦，咁我就自己儲翻啦，但係好景不常，我上年即係我同我屋企人鬧交前一個月，我就冚穿咗我頭。即係冚穿我頭連咗7針嘅，跟住就係邊個位啊？呢個有個 wound 喺度7針，跟住我就反正就翻唔到工，即係我翻唔到工啦，跟住係有賠嘅，但係個錢唔會話太多，咁我就啲錢要儲埋，我就俾咗宿舍錢，我俾唔，因為點解咧？我俾唔到，我啱講過啦，我俾唔到學費，咁我咪借錢咯。借屋企人錢，即係再俾學貸俾翻佢哋咁樣啦，跟住就係呢單嘢由啱開始咯。係啊。係一個 loop，又重新嚟過啦。係啊。跟住係啊，講咗咁多惡交之類啦，咁我講翻我同我老豆鬧交啦。咁跟住我本身都冇乜嘢，咁6個幾百蚊啫，我即刻過翻俾佢哋啦。當時我剩翻，因為我要計翻我出糧，我嗰度仲有10幾人咁樣，但係我銀包係剩翻千幾蚊，咁我剩翻俾佢哋1000蚊都唔夠啦，咁自己搣住咁用啦，我 OK 嘅，真係咁樣，但係跟住我老豆係意氣用事，佢係逼咗幾張相出嚟，嗰幾張相係啲信用卡嗰啲錢銀問題啦，嗰度夾埋都幾十萬啦，係幾十萬，跟住我嗰下就覺得你之前唔係叫我話幫手還錢啊，剩翻幾皮嘢就還晒咁樣咩？佢點解仲差咁多錢啊？佢又借咗。應該佢哋又借咗，同埋佢哋應該話係前年開始啦，就每個月因為佢哋有啲點講好咧？嗰啲高仿貨，有冇聽過高仿貨嘅 terms 啊？有。即係可能一啲名牌啊，比較高仿係啊，名牌嗰啲贗品啊咁樣，跟住可能本身名牌可能你當即係手袋可能2萬蚊啦，咁可能佢哋係揾到啲好似嘅2000蚊10倍價錢咁樣，但係一個我覺得冇所謂，但係佢哋買係一個月買幾次，特別係買鞋。買高仿鞋。高仿鞋。買定係買？買翻嚟，跟住買到已經係成屋都係行上樓梯，一條樓梯係有幾盒鞋喺度擺喺度啦咁樣。係啊。有冇探討過點解會中意呢樣嘢？我懷疑就係佢哋公司嗰啲壓力搞到佢，因為佢哋以前都有啲購物力嘅，但係就比較冇咁揮霍。而家係因為流行啲智能手機啦，嗰啲就可能易買啲咁樣，買好多，跟住又冇係錢嘅咩？但係我覺得你我還晒錢，跟住之後咁多錢都冇所謂。跟住我老豆就講一句話：我冇幫過屋企手。跟住我嗰下就我一出，因為已經冇俾零用錢啦，咁我依個亦未講住嘅，即係我冇同佢講住我話，咁我咁多年，我幾萬蚊，每年幾萬蚊咁樣，咁都話冇幫過。佢覺得你冇 contribute，應該係。
其實我啱啱聽你唔係冇啊，因為你2萬蚊會俾1萬蚊佢喎。係啊，跟住但我老豆就話冇幫過手咯。哦。即係唔幫，即係佢話我錢已經少少，佢話我細個係冇做過屋企家務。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咧？其實你係有 contribute 俾屋企，而且個數目都唔細。你諗下先，其實對半的話，我諗有成萬蚊俾到佢。照計其實條數目佢哋唔係好大壓力嘅情況下，如果突然之間收到1萬蚊，我諗政府派錢派1萬蚊啦，佢哋都好開心啦。係啊。我相信每個人都係開心嘅。其實唔好話幾萬，1萬千幾兩千蚊人都開心，但係我係每個月嗰陣，因為我覺得、即係撇開中華養兒防老啊、孝子之類，其實你係會有啲當個小朋友或者個仔女係自動櫃員機。反而我覺得除咗你去俾一半佢呢一樣嘢，其實係證明咗你係一個都會感恩佢哋。我相信你俾係有個原因，可唔可以話我知你？我覺得咁由細到大，雖然我冇零用錢啦，但係可能食嘢啊，即係可能因為我細個星期6日係會同屋企人食嘢啊、聚餐咁樣，或者開心下咁樣嘅。但係多數我屋企人俾錢啦，而家係。咁而我家姐就比我大好多，所以就少嚟。咁我覺得我應該會要俾翻多啲屋企人。報答翻咁樣，可能因為我份工就我少同你一齊食嘢，所以請你食嘢嘅機會真係好微。係啦，所以我就選擇咗呢種方式去報答佢哋。其中啦，其實我覺得佢哋賺錢都辛苦嘅，俾多少少同埋還條數就冇壓力。咁我咪覺得我呢份錢俾出嚟，我覺得我自己抵咯。係啊。我聽到你好想去用心去話俾屋企人知，你想喺佢哋面前證明你係真係有付出嘅。因為我聽過一樣嘢就係，啲人咧，你越話佢冇呢樣咧，佢就越想做呢樣嘢去證明。And then 我都感受到你係真係發自內心地想去幫佢，但反而喺你爸爸嗰度，我覺得佢唔係覺得你冇付出咯，反而係佢覺得佢面對住，我啱啱有冇聽錯？佢仲有10幾萬債。幾十萬？幾十萬唔係一個細數目。我諗可能我唔係一個成年人啦，因為其實我都成年㗎啦，但係我唔係一個已經踏入咗社會好耐嘅人啦。咁我咁樣聽呢個數目咧，我係覺得哇好震驚。咁幾十萬唔係一個容易面對嘅嘢，係啦。可能佢將佢呢一樣嘢發射喺你度。你爸爸平時有冇去同其他人朋友啊傾下偈嗰啲㗎？我爸爸因為都好笑啊，因為我爸爸就比較接少少嘅。因為我聽講過佢媽咪啦，我嫲嫲咁講過就話佢應該有少少自閉症嘅。係啊，咁我就唔覺得啦，因為即係我嘅眼中，我爸爸係一個好典型嘅舊式宅男。就係好中意匿埋喺間房度打機嗰種。係啊，病病咁樣成日喺張牀度嗰種宅男 feel 咯。所以就我成日去打機啦，咁朋友就已經係佢見朋友呢樣已經好多年前嘅事。佢打機有冇即係例如佢係會唔會同一班人一齊打？唔會㗎，佢自己喺度打住手機槍 game 開字幕嘅。咁如果佢有心事嘅時候，佢有冇？佢通常同我媽媽㗎。係啊，唔係同佢媽媽，同我阿媽，即係佢老婆。咁你媽媽有冇話對你有啲咩意見？對我？即係有冇話你冇 contribute 啊，又或者 contribute 唔夠啊？即係我聽到你啱啱都回應咗好多關於你爸爸覺得你
contribute 唔夠，以至到佢幾百蚊我都想同媽你做。媽就應該間接有，但係直接就唔會話咯，就唔會話我冇幫過屋企咯，就佢最多都話我係可能因為我上年冇俾錢啦，就話得閒俾下零錢啦，咁樣開心下啦咁樣。咁我都有少少唔係不爽嘅，但係就覺得我呢排已經全部錢自己出啦，咁你仲要我俾啊嘛，我心入邊咁講，但係我冇講出嚟，我覺得一定會鬧交，一定會好去咁樣。確實係㗎。係啊。我覺得你都好成熟啊！你覺得呢一樣嘢，如果會鬧交，佢就避免咗佢。因為成日佢鬧交又佢喊，咁我哋氹翻佢。哦，你媽媽，你覺得你媽媽有冇為去發泄佢壓力啊？即係我聽到我爸爸發泄嘅話，就可能同媽媽講。發泄。媽媽咧？媽媽發泄。發泄翻落爸爸度啊？佢好少喎，佢通常一有問題就發咯。發嬲。都有發嬲話唔開心嘅，有一次我好記得係嗰陣我翻工放工啦，咁我嗰陣食完煙就翻去，跟住就可能因為我阿媽就唔知牙痛定生智慧齒，即係好後期啦，可能已經3點幾嘅啦，跟住我阿媽係咁喊，佢喊醒咗，咁跟住佢係已經係即係佢痛啦，但係佢係選擇係咁發泄情緒啦。跟住係揾止痛藥，跟住我老豆又就話你食咗咯，跟住又鬧，自己又鬧交，咁跟住我就係凌晨幾點喎，仲有我瞓低啱啱可能1個鐘，跟住剩翻2點鐘起身，正正鐘頭就要起身翻工咁樣，跟住已經係好嘈嘅，我之後話鬧乜鬼啊！即係佢發喺你度。佢應該係發喺老豆度，但係我爸爸就反而係唔識處理，就變咗我處理，係啦。所以你喺屋企嘅角色都係好重要。我同我家姐就比較調和咯，要做一個調和嘅角色咯，係。你覺得做呢個角色攰唔攰啊？我覺得又唔算攰，但係某程度上係一種消耗你嘅情緒。都會消耗嘅，但係同埋我會覺得係應該係要佢老公做翻，即係好似現代男女啲溝通問題都唔應該係，我覺得唔應該係旁人插手，即係佢哋兩個自己調和翻咁先好咯。係，如果人哋調和就會變咗係可能其他人對調和嗰個人有啲咩情緒，就可能佢本身想幫手，就係佢食咗啲情緒。係啊，咁就比較係。咁你覺得呢一樣嘢對你睇屋企係，即係你點樣去睇你屋企人？調和方面？唔係，你 overall 成個感情，你覺得同屋企人嘅感情深唔深？我諗應該係唔錯嘅，因為你都做咗好多。其實都深嘅，因為我細個都除咗我3歲之前，我都頗長時間喺屋企一齊生活。但係雖然話我老豆老母都係成日翻工啦，我小4之後都冇成日住家翻嚟，因為佢哋好忙。咁啲家務多數我做，所以啲感情啊，多數有時都係你話深入唔算特別深咁樣，即係可能我會好淺層 OK 咯，但係深層就唔，因為我個人越大，因為我老豆成日宅咁樣啦。越大個就我覺得我屋企人係好唔成熟，我唔知點解。係好奇怪咁嗰陣係。我聽到咧，你其實覺得，你其實對屋企同自己屋企人嘅關係咧，你係冇一個好明確嘅性質。我係覺得呢一樣嘢好好，即係又好又唔好咯，所以好似淨係擺喺中間。擺喺中間咯。於是乎就令到好多矛盾，即係對佢好又唔係，因為佢又好似唔係真係對我好好喎。但係對佢唔好嘅話咧，又唔得喎，因為佢係我阿爸阿媽。呢種感受的確係就係我 struggle 點解要想見你嘅原因咯。因為我講啦，因為其實鬧完交之後我係我有試過翻去
但係我同我屋企人都係，我老豆一見到我就即刻叻放。哦，你係想透過唔係可能 say hello 都好啦，咁我覺得冇所謂，咁可能有時逼住見咪見下咯，但係我阿媽咧就黑面，會講 hello，但係會少少黑面咁樣內。我唔覺得佢個表情，我覺得有啲內疚，但係又黑黑地面咁樣，但係跟住我老豆就係完全唔想面對咯。你覺得爸爸媽媽愛唔愛你啊？哦，我知道呢個問題比較難，但係喺你嘅觀察裏邊，咩？好複雜。你覺得佢嘅愛係複雜嘅，即係因為我覺得唔知點解覺得呢幾年佢哋嘅諗法越嚟越功利。即係同以前細個嘅時候比較，係咪？唔同啲，你以前係比較係，雖然我哋係個感覺係我可以做嘅話，雖然係窮，但係可以開心咁樣。而家嘅感覺就係、我哋窮，但係我哋想生活好啲。係，即係唔係話開心，係話我想我自己生活好，我唔想我開心。個感覺就係咁，所以你話愛咁，我覺得母親對仔女嘅愛係一定會有嘅。呢個係好無條件愛，但係你話即係係咪除咗呢樣嘢之外，我就覺得好似愛我嘅錢比較多。個感覺就係我嘅付出會為佢哋會有啲好嘅生活，而唔係會覺得一個好嘅生活咯。即係佢哋好嘅生活，你個開心嘅生活嘅話，所以我就個感覺比較出伏，但係我又好愛佢哋。我就覺得我好矛盾啊！我明白啊，因為我啱啱聽到你講咗一樣好 key 嘅嘢，就係你覺得屋企人當你好似提款機咁樣，但同樣地你又好，即係我相信你係都幾重視同屋企人關係。跟住，但係而家或者嗰陣，我會感覺我係一個我想即係我會對佢哋好，但係佢哋當我 ATM，即係我變咗呢個係一個心甘情願嘅 ATM 咯。咁樣就係有啲咁嘅感覺咯。所以好似我無條件。係，但係我成日都覺得因為我老母同佢哋兩路嘅家庭斷絕咗關係，斷絕咗來往。咁我覺得一生人有一世咩散啊？人一世物一世。咁我覺得有啲嘢唔係話要斷就斷到，或者即係成熟啲咁講啦，你唔係話唔見就唔見嘅，可能你唔見咗真係唔見啦，咁人會死啊嘛。你死咗之後，你咪又會後悔。我自己就唔想有啲咁嘅後悔，所以我保護住佢哋咧，都有同翻其他親戚來往嘅。係啦，咁樣咁，所以俾我嚟講，我會想修補翻關係。但係同時我又覺得我好 struggle 啊成件事，因為我細個，我啱啱冇講到我細個啊。你可以講下。好，因為我成日都想有啲情緒，即係我成日想我嘅情緒價值係佢哋俾我嘅。我細個有啲人我焦慮啦。咁嗰陣係青春期，咁簡單啲講啦，我生得唔夠高，係啦咁樣，因為但係好奇怪係我兩個都高過我嘅，係呢個真嘅，一個係我咪落得講，咁我嘢啦，咁但係因為嗰陣我好想拍拖，跟住就我成日都食檸檬，跟住我朋友又本身可能矮過我或者咩過我又高過我啦，米八咁佢成日輻射咁樣，跟住我就成日都想我屋企人鼓勵下我，係正能量我，即係我唔想，即係我已經係因為呢個係 fact 嚟㗎嘛，即係我唔想又想講事實或者聽事實咁樣啦，咁我可能想屋企人鼓勵下我，其實
一方面改善下，但我屋企人就唔識講嘢，算唔算係？佢哋就話咁想拒絕你，咁呢個係最直接嘅原因嚟㗎嘛。咁冇㗎喎，跟住我真係好唔開心，跟住講係因為我已經好多次，我係想同佢哋俾價值我，跟住就你鬼上身嘅你快啲去咩拘下佢啊，屈下大啊，跟住我就覺得即係佢覺得你知道呢一樣嘢係鬼上身。同埋我覺得奇怪咗係，我同你講咗佢賺40，好似啲傳統。係啊，我同你講佢賺10萬，成10萬兩個賺埋成10萬一個月啦。但係我唔點解可以值啲錢係唔夠用咯？所以我都懷疑係，同埋佢哋又講啲咩師傅，我成日都覺得係算邪教。邪教。邪教。我反而咁樣覺得啦。你覺得屋企對你嘅影響大唔大啊？大，因為我自己係比較愛屋企人嘅，認真講句。而且我聽到其實你的確有一啲價值啊，有啲情緒價值呢個 term，我中意呢個 term。你覺得呢個情緒價值係嚟自於屋企嘅，但反而當你最渴望屋企做到呢個角色俾你嘅時候，佢又好似做唔到咁樣。呢個就令到你。同埋我係因為中學有啲事，我唔再上朋友嘅。所以我哋又拍唔到拖，我又咩，所以我就想喺屋企啦。係因為我嗰陣我都唔會話自己係個比較獨立嘅人。係同埋因為我嗰陣我未翻工嘅，係我之後我自己跳出咗呢幾個圈子，就接觸翻工或者學業呢樣嘢，我先開始比較同啲大過自己或者有啲年資嘅人傾偈，我就覺得其實有啲嘢唔係絕對。咁即係我成日變咗可能翻工啊，唔好意思啊，你問。係。你繼續講。OK。係。咁我聽到你啱啱係有一啲覺得你提到你翻工啦，係咪睇到個世界好唔一樣？係好唔一樣。即係唔會話係，因為中學你知好中學雞嘅嗰時真係，可能話咩有錢就係 OK 嘅咁樣。咁出嚟社會雖然有錢嘅時候真係絕對嘅，但係就係咁樣，我又唔係咁樣睇喎。有時啦咁樣，但係就會覺得其實你係話點講好咧？即係唔會咁死咯，係 flexible 好多所有嘢都。係啊，咁我就會睇開啲。我反而覺得可能雖然我唔係好知你朋友嗰陣時嘅朋友做咗啲咩，但係反而當你唔算有朋友，又我諗學校都唔係一個好安全嘅地方俾你去攞到情緒價值呢樣嘢。係啦，的確係。於是乎，當你想去揾自己屋企人嘅時候，佢反而就俾咗一句係。而嗰陣時嘅你應該冇拍拖，因為我聽你講係因為但我反而覺得其實有陣時我哋有陣時可能睇嘢咧好真係淨係得一面咯。我有時會咁樣形容嘅，就係好搞笑呢個 terms，就係咧，你有冇睇過巴士啊？有。巴士我哋喺面前望佢咧，佢咪好似得咁大咁樣嘅。咁如果我哋就係用呢個角度去望佢的話咧，咁架巴士就真係淨係得咁大。咁但係咧，但凡係企過去佢側面咧，你就發現其實佢好長啦，而且佢係真係其實都真係幾大架嘅。係啦。咁點解我會咁樣講咧？因為當我哋去睇一啲事情嘅時候，唔好將佢諗得太片面咯。呢一樣嘢，我覺得如果你將一樣嘢諗太極端的話，可能會令到自己最後反而有一啲位棘住咗，之後又再重新發生呢一樣嘢。但係我相信每一個人當佢遇到問題嘅時候，
都係有一個 loop 喺度，loop 咗一段時間，佢先自己 realize 到有呢一個問題。咁當然有啲人嘅 loop 多啲，有啲人嘅 loop 少啲嘅，係啦。咁我啱啱聽到嘅係可能係關於你屋企人嘅 struggle 啦，不論係金錢上，其實除咗金錢上啦，你仲有同佢哋關係上，即係你覺得同佢關係又好似唔夠親近，which is 其實你好想佢哋多啲關心你，即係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啊？你想同佢哋親近啲，但係佢哋就好似捉極都好似好遠咁嘅感覺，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呢樣嘢？於是乎到去以至到佢哋唔理解你嘅時候，當你去識朋友，朋友又係一個雖然我唔清楚 exactly 你頭做到點，可能我哋之後嘅 section 我哋會再講下，又或者我會將你交俾其他嘅 counselling psychologist 去 further 跟呢一樣嘢係啦。咁但係我聽到嘅係可能係朋友唔算係通常都應該係嗰幾種喎，比較 common 嘅，一係陪伴，一係 bully，一係突然之間唔中意你，因為嗰啲人好奇怪。全部夾埋嘅，其實都係全部夾埋嘅，所以比較大咧係少少。咁所以令到你其實更加想喺屋企裏邊揾到嗰個關心，which is 佢好似又係俾唔到你呢樣嘢，係啦。咁你覺得我哋今次輔導呢一個，你想達成嘅目的係點樣？即係例如你想同屋企人關係好啲啊，定係你想？我想修復我同屋企人關係。修復。我想修復嘅，但係就我有時就會覺得，雖然話係一生人一世，一生人一世，但係呢段咁 toxic 嘅關係會唔會生活翻係好事？我就有啲 struggle 係，究竟好唔好咁樣做？有時候你改變唔到其他人。改變唔到。係啊，之前我諗過其實，會唔會屋企人購物慾停咗會唔會好啲？但係呢個係佢哋發泄嘅好方法。咁如果停咗佢，佢哋會唔會更加唔開心之類嘅嘢？咁反而我就想問下你會唔會想將個問題擺喺我啱聽你講到容貌焦慮啦。你覺得呢個到而家嚟講仲有冇自己？冇乜，因為我而家以前容貌焦慮係因為我有冇女朋友嘅問題，但係而家有啦，所以我反而覺得恭喜你。即係我而家可能有時做 gym 啦，咁但係有時都會覺得好難，算唔做，都唔會話太大影響，所以我就覺得OK 係冇所謂嘅，反而係。咁反而我覺得個重心即係我哋呢一次輔導嘅重心，可以放喺關於你同你屋企人溝通上邊，即係我哋唔好諗到去解決呢個問題先，但係我哋將個目標放喺溝通上邊嘅一點。都得。係啦，咁可能就我哋呢一節咧，我哋去講咗一啲關於我哋最重要保密啦，要將你嘅對話係啦。咁之後亦都講咗一啲關於你過去又或者你而家 struggle 緊面對緊嘅問題啦。咁我都十分感激你願意同我分享呢一段經歷嘅。始終我係一個實習嘅學生，要咁樣你去分享俾我聽，其實係一啲都唔容易嘅。而且啦，我覺得有陣時要一個人去講佢自己嘅嘢出嚟係十分之難嘅，你覺得係咪啊？所以或許可能之後我哋有機會再去見面嘅時候咧，我哋會再喺下一節裏邊探討可能我哋要解決嘅嗰個重要嘅問題，係啦，which is 就係我哋今次輔導嘅目的，令到你可以改善你同屋企人溝通嘅模式。你覺得點啊？都得。你今日講完出嚟。
都係 struggle 啊，哦，我覺得都係仲係 struggle 緊。我明白，始終都係第一節。係第一節係。係啊，通常我哋第一節比較似係去 explore 個問題喺邊度，咁就係咯，未真係好 deep 去解決一啲嘢嘅。咁可能好多謝你同我分享啦，或者我哋呢一節就到呢度。好啊。你有冇啲咩問題想問我？都冇。係都冇。咁我始終都係一個實習嘅學生啦。咁我都希望你會俾少少回應，即係你覺得我有啲咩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地方？做得好啊！我覺得你比較都 OK 嘅。哦。都係好。好。係啊。好，咁可能我哋呢一節就到呢度。咁我同你講咗咧，開頭就係一條片會俾我嘅同我一齊同組嘅同學啦，同埋